你有冇試過帶60幾歲嘅父母去旅行？我阿爸阿媽講咗好耐想去日本環球影城，終於今次放假帶咗佢哋飛轉日本。呢條片係佢哋日本嘅初體驗，歡迎收睇帶父母去旅行。你記唔記得呢啲點用啊？出發去日本之前，我翻睇咗細個嘅相，發現原來好多相都係由我媽影嘅。嗰時候相可能對焦冇咁準確，構圖都好隨意，但確實記錄咗我最珍貴嘅童年。所以我今次都買咗部菲林相機，等佢重拾一下。即係入邊有幾多張啊？有27張好似。呢度呢有個掣啊嘛，一路000。一落飛機，我哋直接坐 JR 出發去京都。車廂入邊阿爸一路好安靜，淨係望住窗外嘅風景。對於第一次踏足日本嘅兩路嚟講，路過嘅每一條街、每一間屋都好新奇。到咗京都酒店放低行李之後，簡單食咗個晚餐，我哋就出門夜遊啦。番雞蛋。但係阿媽就俾對面超市吸引咗入去，仲話要做格價大師。呢個呢，一袋砂糖桔，呢個幾大條？呢個就冇特價，不過都幾大，25蚊，嗱52.9，我刺身喎。喂，我哋最燒嘢炒喎，嗱5蚊喎，25蚊喎，抵過啦。日頭一直趕路，到夜晚我就帶佢哋放慢腳步，夜行白板神社同高台寺。1、2、3，好。你個相機幾靚。牛藥、大豆嗰啲嘢一齊嘅噃。好唔好飲啊？好飲啊！好飲，好飲。有冇飲晒俾老豆試下嘛？唔好飲晒啊！點解冇喺度？我好不評價佢嗰耳風。好飲。熟埋水。係啊。係啊，好飲啊！幾好。飲埋佢咯，有少少啫。老豆，你睇緊咩啊？睇鴨仔啊？係啊，睇下啱唔啱？我10幾張啊。係喎。食大啱啊！呢個抵啊！呢個好抵啊！抵到啦！哦，係咪？25蚊到30蚊一個早餐，真係好抵啊！哇，有個 cheese，仲係拉絲嘅。飲埋杯咖啡啦。咖啡好唔好飲啊？好飲。幾好幾好。佢係嗰個即係純咖啡咯。好勁喎！你自己買到啊！ Of course, I English 噶嘛，English 嘛。都話現金先，包現金先。都話我嚟日本，就算一個人 OK 㗎。下次你自己嚟咯喎，唔使我帶咯喎，係咪啊？要啊。又你話自己 OK 嘅又話，嚇？我買票唔會餓到㗎咯。嗰度啲紅葉好紅，我哋使唔使影啊？影下紅葉咯。呢個靚唔靚？係糖罐啊！咩嚟㗎？呢個咧有小麥。蘿蔔嚟㗎。哦，蘿蔔。我哋試下好唔好買？咩嚟㗎？呢個500。買咁多食唔晒啊！1、2包好啦。呢個咧，cookie 係嘛？呢個係冇咁。我爸阿媽喺度選緊飛，睇下諗住食咩好。睇下行到邊先。
冇上，我冇上去度。好嘅。而家係京都嘅夜晚7點鐘，個天勁快就黑晒啦。我同阿爸阿媽去完清水寺啦，佢而家兩個老人家攰到喺酒店要瞓一陣先。咁佢話一陣肚餓再 call 我出嚟食嘢。行咗一陣，我睇咗啲鋪頭好多都8點半、9點半閂。而家睇埋前面嗰間拉麵鋪會唔會夜少少先？好似都 OK。點樣咩肉啊？你試下餵佢。係咪撕開嚟啊？係啊，佢同你點頭啊！喺度等緊啦，開始啦！俾你食，係咁大㗎。喺度同你哎呀，我有啲驚。多謝俾佢食啦，係啊！老豆你俾佢啦，有啲驚。咪多啲係咪？誒，你有冇影到啊？老豆你大力啲，就係俾一個食啊！我啊，夠啦你啊，俾呢啲 BB 食啦。你收埋啊搶嘅會。冇啦，你陣間 send 俾我啊！啊！我驚啊！我驚啊！喂，我有餅喎。我驚！帶隻鹿行，俾啲嘢俾佢食下，跟住你行。上邊好似都有鹿啊！佢唔中意同我哋一齊行嘅。我話你哋係咪帶埋隻鹿上嚟啊？係啊，佢太多係咪？有啲鹿可以上嚟嘅咩？佢都咪上咗嚟咯，佢野生㗎嘛，上去邊都得啦。佢真係野生㗎，係啊。但係呢度管得好好喎。係咪到頂啦？哇！而家11點半開始好多人啊，好彩我哋早到，我哋差唔多8點幾9點到咗。頭先完全冇咩人啦，跟住我哋走咗上山，藥草山行，跟住我一落翻嚟公園睇下幾多人。食1000yen。烏冬咯，你嗰個咩嚟㗎？天婦羅渣蝦，你嗰個應該係嚇食啊蝦咯，牛肉飯，係啊，就好似50蚊。我呢個牛肉烏冬。嗰隻鹿俾佢教到好聽話，自己識開門入嚟㗎，識開門，單高高大。老豆，搭咗2日地鐵，你睇唔睇得明啊？個路線牌。嗰啲佢梗係睇唔明啦，不知道東西南北上都唔知咩線，有啲係地鐵，有啲係火車啊係啊又個，JR 咯，係啊，佢哋高鐵叫 JR。嗰啲咁都睇我都頭痛啊！老豆，你買個頭飾咯，你買個頭飾入去戴咯，個個都戴個喎。我老豆好認真咁樣揀緊，唔知佢會揀啲咩。我叫佢揀啲唔好咁單調嘅，即係可能要卡通少少嘅。睇下佢最尾會揀咗啲咩出嚟。老豆，你扮哈利波特咯好嘛？我買件巫師嗰啲袍俾你啦。或者呢啲啦，呢啲仲好啦，呢啲仲好啦。一睇就知係 Mario 啊嘛，因為你有 Mario 頂帽啦。呢個啊？得。影相出嚟。咁樣咯。阿媽揀個咯，一日揀個咯，一日一個先好睇㗎嘛，係咯，今日影相啫嘛。呢個仲好啦，呢個好睇呢個。你睇下買啲咩？老豆你整翻低呢個，係啦，咁樣帶高少少，係啦，唔好遮住，係啦，得啦。
1、2、3。你答啦。除咗個包裝未啊？除咗啦，大頭。老豆望鏡頭，老豆望鏡頭。OK。我呢個最靚啦，你知唔知？係啊，最靚啦！今日你最靚。好少人買呢啲㗎。我話而家成個樂園最靚仔嘅就係你老豆。搶眼係咪？紅色帽。人哋小朋友玩，你而家成個小朋友。唔得咩？你攞人家仔。你自己睇下個印仔先喎，我啱位先。一個。我覺得今日嗰個海遊館好唔好睇啊？你好啊！你睇緊你啲成果係咪啊？你最中意咩動物啊？最靚係呢隻，最欣賞係最中意係水母係咪啊？啲色水又靚啊！係嗰同埋嗰啲咩雀啊，嗰啲水鴨咁啊嗰啲啊。哦，知唔知海鴨？海鴨。係啱咁係啊！嗰幾隻最得意。嗰啲品種都唔同啊，有啲嗰啲海洋公園嗰啲水族館冇㗎，嗰啲品種有啲冇㗎。有水母嗰度冇㗎。頭先我哋睇嗰啲啲繩咁細細條嗰啲喺沙嗰度飆出嚟嗰啲啊。嗰啲係啊，嗰啲都冇㗎，呢邊先有啊嘛。睇呢兩種好似未見過，覺得好得意好嘅。係啦。佢影相真係嗰樣啊！灰沙啊，嗰啲唔係灰沙，嗰啲鯨沙嚟㗎。鯨沙嚟㗎。幾清楚。係好大㗎個水管。有買咩衫啊？兩邊通啊嘛！剪片嘅時候睇住佢哋畫面，我就覺得細個嘅我最有時間，但係冇能力帶屋企人出國旅行。大個咗有少少能力，陪伴嘅時間反而越嚟越少。但今次旅行見住阿爸阿媽對住陌生嘅一切，都仲充滿好奇，仲願意大膽去嘗試，我先真係感受到陪伴其實幾時都係最好嘅時機。風景永遠都喺度，但係父母可以同我哋一齊旅行嘅時間真係有限。所以我同自己講，抽多啲時間帶兩老出去行下睇下。